普通人宣傳 flagship。喂，阿 Sam，2月8號 Cam flagship 喎，你係咪啊？我話叫埋啲 friend 咯。係咯。好啊。QM 宣傳 flagship。喂，你2月8號得唔得閒2月8號去咗旅行喎。嚇？你話冇錢嘅？講你又信？邊有錢去旅行啊？講廢話。咁你嚟唔嚟 flagship 啊？咩 flagship？咁梗係 QM 嘅 flagship 啦 ，Carbon Footprint Challenge，East London City Hunt 2025，又可以周圍走，又識到嘢，完全啱晒你哋啦！我哋總共有4條路線，係4條路線啊！哇，唔好睇啊！呢個係我真正嘅屋企嚟噶。OK， 唔係重點，繼續啦。其中一條路線仲有一搭纜車添，記住啊！2月8號，2月8號，2月8號啊！重要嘅嘢要講3次，你哋唔係唔嚟啊？